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到嚟同我玩嘅困難生存啊！係啦，佢又嚟啦，又打直啦。係啦，咁上次就停咗喺度啦。咁因為要光嘅關係，所以我就燒緊一粒石頭。係，而家咁就冇咗光。係咁，我哋繼續返啦。我哋嘅生存，等陣唔係教難度，係教呢個。OK，咁我哋上次就返到嚟呢一度咧。咁我哋而家又要做啲乜嘢咧？咁而家我哋就點樣好呢？一嚿石頭，算啦，擺咗喺度先，遲啲會用到。呢啲都係，板木斧可以唔 keep 喺身，但呢啲一定要 keep。但我揾唔到嘢，都見唔到嘢。OK，呢啲泥嚟嘅。OK，又係泥嚟嘅。OK，泥嚟嘅。OK，嗰度全部都係泥嚟嘅。咁就個 brightness 係咪去到最高啊？係啊，個 brightness 已經去到最高，所以我整片嗰陣會調返高啲㗎啦。救我！雖然話就係話好容易，因為我玩慣咗呢個嘅困難生存，所以就所以對我嚟講就會好容易，對其他人嚟講就會好難。究竟我喺度畫緊邊一度？我連我自己畫緊邊一度都唔知。我掘咗啲乜嘢出嚟？我想問我喺邊？我見到呢一度好似貌似有一粒 block 咁樣嘅嘢，因為我咪行咗上去。我喺邊啊？我喺邊啊？救我啊！等陣向上畫。OK，我喺呢度。最重要係有冇煤啊！等陣，其實我可以整一整個光位，真的可以整一整個光位。因為一整係可以整到，係啊，整到兩個。因為一個擺喺呢度，一個擺喺呢度，跟住另外一個就擺喺呢度。好嘢，可以出去啦！但我要攞咗啲木頭。係啊，咁我就啱啱瞓醒，所以啲聲有可能會細咗好多，同埋啲聲有可能怪怪地，而且我個朋友隨時都會打畀我。OK，白馬，上次見唔到嘅白馬，等陣有羊啊！哎呀，miss 咗羊，耶！馬你幾多血？哇，好少血啫喎！呢隻白馬好少見到啊，咁少血。喂，執雞先，趁佢見唔到我。呀！喂，打唔打到 ？Yes， 打到。跟住要打蜘蛛。係啦，咁你哋係可以俾 challenge 我嘅，即係好似嗰一日要殺幾多乜嘢啊咁樣嗰啲。黃金聖鬥士。我使唔使播隻歌出嚟咧？而家好想播。哇！呀！拜拜。OK，試下打先呢隻。喂，佢要射我。佢都射唔到我嘅。你睇下幾蠢。搏唔搏好咧？嚟啦！喂，打到！順住個勢，嗱，耶！佢跌咗裝，佢跌咗啲乜嘢 ？OK，仲有，
仲有啲乜嘢？仲有啲乜嘢？快啲快啲，俾我！有 clay 喎呢度，有 clay 嘅話可以整咩咧？clay 嘅話我都唔知。OK， 執晒所有裝啦，好嘢！喂，其實我可以整把弓箭喎，如果呢一隻蜘蛛有跌咩嘅話。呀！啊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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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甩機！其實嗰啲唔係甩機，北機。蠢咗添，頭先嗰下。斬樹。呀！衝啊！搞掂。又北機咩？咁慘咩？等陣我可以攞啲花返屋企種。其實咧，如果你講我嘅話咧，我個人咧係好鍾意喺 Minecraft 裏面種花嘅。但係咧，生活即係現實裏面咧，我係唔鍾意種花嘅。喺現實生活裏面咧，我種花咧，我淨係淋水咁就搞掂。但係 Minecraft 就複雜得多。我整多少少木返屋企先。救我！點解冇牛㗎呢邊？哇！大樹嚟㗎呢棵大樹菠蘿。係喎，大家有冇食過菠蘿？我個人覺得咧，菠蘿唔係咁好味，我覺得香蕉最好味，因為菠蘿嗰陣味有少少怪。屋企有24棵，然之後有16個樹嘅，咁就掘多一粒返去咁就得啦。嗰邊有咩？嗰邊有隻豬。求其啦，冚晒返去算啦。希望5格 ，yes 5格啊！OK 21粒，其實唔得咯。睇下啲馬幾多血先。首先睇呢隻唔得，呢隻唔掂。仲有一隻嘅係呢度。喂，呢隻得呢隻，不過我冇馬鞍住，死啦！我又跑唔到啊！屋企有樹苗，咁就攞返去屋企種啦。等陣，我頭先都見唔到有呢啲喎，我係咪行錯路？我想問下我屋企喺邊啊？屋企咧，係咪嗰邊呢？唔係幾肯定。大家又蕩失咗路，我路痴嚟㗎，我唔識得認路。揾返啦，好嘢！大家你哋覺得我應唔應該打死啲馬？打死一隻先。竟然冇跌皮甲，你好嘢！其實講真，我係可以掘過嚟嘅喎，再加埋呢度係可以封住佢。因為如果想入嚟嗰陣，就直接跳過嚟呢度。但我想要有熔岩，但我又冇鐵喎，真係慘。咁呢一個嘅欄杆，然之後擺咗喺度先，應該上唔到嚟，亦都落唔到去。OK，咁就得啦。有呢個咁就得啦。不過首先8粒，再整多啲先。同埋我要食物哦，我要食物，唔該。食住腐肉先啦。我睇下錄咗幾耐先，錄咗9分鐘，即係我哋仲有6分鐘可以錄，因為我冇條片真係可以錄，唔知有幾多分鐘，我唔記得咗。
OK， 擺咗喺度先，呢啲係垃圾嘢。啲樹其實可以唔使理佢住，最重要係啲羊啊！我要羊啊！得啦，整火把。耶！頭先呢度超黑㗎，但係而家好啲啦。呢度較高少少先，掘高少少。其實呢個可以掘咗佢，係呢個可以掘咗佢。然之後其他嗰啲就唔得啦。睇下先。而家就要等。係啦，咁我就有少少病啦呢度，所以就有可能會咳，有可能會發燒，因為其實我已經喺度發緊燒，所以就得啦，攞咗，咁就搞掂，食兩塊先，太下諗啊！食完，好嘢，咁就繼續探險先咁喎。等陣，我唔記得咗整呢個最重要嘅嘢，就係石膏2把。其實講真，呢啲我哋係可以掘一掘返去，因為呢啲如果第時起屋有用，可以做裝飾，而且呢一度係可以掘走佢。呢一度，呢一紮。又嚟啦！等陣，我睇下先。OK，仲有3分鐘。其實我都唔使計得咁準嘅。點解未掘到煤就可以掘到鐵㗎？呢啲乜嘢道理嚟㗎？等陣，Minecraft 就係要呢一樣道理，就係冇道理。我樓梯式咁樣掘落去先。其實講真，我哋係可以試下整一樣嘢嘅，不過就唔想咁快整住，同埋要好大工程整嗰樣嘢，要好多鐵，同埋要好多樓梯。煤啊！耶！如果大家都有睇炒歌嘅話咧，咁我紅狼就有睇㗎啦。我訂閱咗唔知有幾多個 channel，我都冇數。總之好多啦。咁之後咧就係完全係超多個 channel 一齊睇嘅嗰種，即係多 channel 觀看。其實我都唔知我自己喺度講乜。耶！噔噔噔，唔叻，自己掘啦你。係啊。你去咗邊？喺度。哇！好多煤喎，一嚟就。等陣睇下先。OK， 係 YouTube Gaming 嘅嗰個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我幾時會 live stream 咧，咁就記得訂閱我嘅呢一個 channel， 打出嚟先。等陣，佢又嚟啦。係啦，咁就記得睇呢一個 channel 啦，因為我係有睇嘅呢個 channel，唔係有睇，係呢一個係我嘅 channel， 即係自己私人嘅。係咁，你就唔使理啦，咁就係啦，大概都係咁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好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。咁就係因為我病，所以先至繼續整咯。就係因為病，所以就暫時唔可以整啲片整得咁快，同埋最近啲功課都幾忙，
所以就即係中學嗰啲功課，因為我啱啱升上中一，咁就唔係幾習慣，咁所以就係啦，有少少咩啦，會唔習慣嘅影響，係啦。好嘢，今集嘅主題我已經諗到。OK，仍然係夜晚啊，上面已經係夜晚。呢啲煤其實可以做啲乜？啲煤其實可以做冇嘢，暫時。喂，唔係，啲鐵要燒。係啦，咁你哋就俾提議我。咁如果養咗隻馬之後，嗰隻馬應該叫做乜嘢名？其實我想整一啲裝飾喺呢一度咁樣，哇，好靚！其實如果大家都知道嘅話咧，喺 Minecraft 裏面咧，如果你種花咧，佢係會即係跌2棵俾你嘅，即係我種緊嘅呢一種。咁就我已經聽到有骷髏頭嘅聲啦。OK 啦，種埋呢對花，然後攞埋啲鐵，完咗呢集佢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變咗個黃金聖鬥士。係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如果中意啲影片嘅話咧，可以撳個 like 㗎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，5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我嘅 channel 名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更多嘅影片咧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。係啦，咁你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我下一集可以做啲乜嘢啦，又或者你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我下一集有啲乜嘢目標要完成啦，又或者我下一集要做啲乜嘢，然後再做啲乜嘢先至可以達成啲乜嘢啦，又或者有啲嘢我 miss 咗嘅，你哋可以話俾我聽㗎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